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咧就好似標題所講咁樣啦，就係一啲咧關於警隊啦或者警界裏邊咧嘅發生嘅一啲靈異事件啦。咁啊，由於我搜集資料嗰陣時咧就發覺，即係搜集資料嗰時都未發覺嘅，係到錄音嘅時候咧就發覺就個故事就太長啊，咁所以咧就將佢分兩期咁樣出。咁啊，而頭一期會出嘅咧，首先就係咧由阿 JC 咧提供俾我嘅一個故事。咁其實 JC 嘅故事咧就喺網絡上邊咧，可能就當中有啲零碎嘅片段咧係曾經有人講過嘅。咁但係當中最完整嘅細節咧就未試過有人講到。咁而因為咧阿 JC 本身咧係因為識得呢件事件裏邊發生裏邊嘅人啊，所以咧先至可以將呢件事咧最完整嘅版本咧講咗出嚟俾大家聽嘅。咁但係咧，由於咧佢本身佢嗰個錄音俾我個聲音個檔案啊，就唔係咁理想。咁個聲音嗰度咧本身就好多雜音啦，而且亦都有好多其他嘅人聲。咁結果咧，咁我就由我咧要重新咧就即係聽完佢個內容之後咧，就錄過一次出嚟咧，就俾大家聽嘅。咁啊，但係呢度都要鳴謝翻啦。咁呢個故事咧就係由阿 JC 提供嘅。咁另外咧就係從今期開始咧，我哋呢個節目裏邊咧就會加插咧一個小環節，就係呢個佛教小故事。咁裏邊就會講一啲咧就關於佛教裏邊嘅故事啦。咁當中會有一啲係真係佛教嘅典籍裏邊嘅故事啦。咁亦有一啲就喺民間咧有啲有識之士咧，佢哋參透咗一啲佛理之後咧，就杜撰一啲故事出嚟嘅。咁呢啲都會講一講。咁啊，點解會咁做咧？咁啊，最初其實呢啲小故事咧，就只不過諗住喺新年嘅時候咧，就即係唔好講咁多鬼怪嘢啦。咁啊，攞嚟咧就即係充當係一期嘅內容咁樣嘅啫。咁點知但係當上一期問咗大家之後咧，就發覺大家咧對呢個題目咧就好有興趣啊。咁而且我心尾我亦都諗過，咁其實咧本身呢個環節咧亦都有佢本身存在嘅意義喺度嘅。咁啊，其一就係咧。始終我哋係一個靈異嘅節目啦，咁裏邊講埋嘅嘢都可能有少少負面啦。咁如果講翻少少一啲，例如似呢啲佛經呢啲正面上面嘅嘢咧，咁啊可以中和一下個磁場，咁啊令個頻道又平衡少少啦。咁另外啦，就係咧，我亦都希望咧透過咧講呢啲咁嘅故事咧，就令到大家嘅聽眾咧可能會有少少嘅得着。咁你亦都希望咧大家咧將來去做可能某一件事嘅時候，會突然之間咧諗起當中嘅少少嘅呢個即係善意嘅種子，咁啊令到大家咧會諗出一個唔同嘅想法啦，做出一個唔同嘅決定，之後就做咗一個唔同嘅行動，結果就得出唔同嘅結果，一念天堂，一念地獄。咁啊，希望大家咧聽咗之後咧，譬如能夠有啲較為平和啲嘅心態啦，或者咧亦都會因為做咗某啲事之後咧，會得到一個較為美滿嘅人生嘅。咁如果當中咧能夠幫到聽眾的話咧，咁亦都令到我咧覺得本身呢一個台嘅存在啊，都有翻一丁點嘅意義喺度。好啦，咁而有關台務嘅嘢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如果大家咧睇完呢條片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麻煩大家咧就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咁啊，訂閱咗之後咧，最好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有新片嘅時候咧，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咧，如果想支持本台嘅發展嘅話咧，亦都係透過 Super Fans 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咁而除咗 Super Fans 功能之外咧，亦都可以透過以下嘅辦法咧嚟支持我哋。咁好啦，咁啊同平時一樣啦。咁啊，首先要多謝幾位聽眾先嘅。咁我哋分別就係 Jimmy Cash Lim 啦、丁小生、Liu Jimmy、Helen、Asian Seed、二拎風、BB 井、Pink 王。咁佢哋咧都係透過咧 Super Fans 功能咧嚟支持咗我哋嘅台嘅。咁好啦，咁因為今次嘅故事都幾長，咁啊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嗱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其實就係由阿 JC 提供嘅。跟翻今次嘅主題啦，我哋就係講翻警界啦，即係發生喺警察身上邊嘅一啲嘅鬼嘅故事啦。咁話說咧，就喺1997年之前啊，即係香港都仲係英國殖民地嘅時代咧。咁其實就有好多咧外地嘅，即係英國嗰邊嘅青年咧，就會嚟香港嗰度咧就做警察嘅。咁啊，咁佢嚟到即係離鄉別井咁嚟到做啊，當然唔會話由呢個即係你普通嗰啲巡警做起啦。咁所以佢哋一嚟到咧，都會從呢個見習督察做起嘅。咁即係佢哋都要受訓嘅。咁啊，當嗰啲見習督察畢咗業之後咧，咁佢哋最初因為其實佢哋都係乜都唔識噶嘛，即係啱啱學堂出嚟嘅啫嘛。咁佢通常咧都會分配到去咧，即係啲警局嘅一啲巡邏小隊啦。即係平時我哋一般見到喺街上邊巡邏嗰啲即係個警察啦，即係咁佢就去到咧就會負責做佢哋嘅指揮官嘅。即係一隊裏邊，你大概10零人到啦。咁佔大多數嘅就係一般嘅巡警啦。
咁另外就會有高一級嘅沙展咧，就會睇住佢哋嘅。咁另外咧就通常就會有一個再高一級，咁就叫做警署警長啦，即係 station 沙展。咁我哋一般都叫做時沙嘅。咁咧因為咧佢都係由低做起嘅關係啊，所以佢職位雖然就唔高，但係咧就勝在係經驗係夠啊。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嗰啲見習督察咧出到去個環頭之後咧，都會咧由嗰個時沙咧，即係雖然佢個職級就係其實係低過見習督察一級嘅，咁但係咧喺工作上咧，其實好多時咧佢都係教佢哋啊，帶住佢咁做嘅。咁而呢件事咧就係發生喺咧一個剛剛出去環頭嗰度嘅做嘢嘅見習督察啦。咁我哋就發個名俾佢啦，叫佢做 Peter Sir 啦。咁而佢嘅副指揮官即係睇住佢嗰個時沙咧，我哋又發個名叫做時沙李啦。咁啊講翻 Peter Sir 啦，咁啊同好多外國人一樣啦。其實咧，如果係正常好多香港人即係自己本地嘅人升咗做指揮官，即係督察咁樣去巡邏小隊咧，通常咧都會拜下關帝啊，即係有啲儀式啊咁做下嘅。咁但係咧當時嚟計咧，咁啲外國人當然就唔受呢一套啦，咁就即係會拒絕唔會咁做嘅。咁佢哋都大家都算數啦，都慣咗外國人係咁噶啦，咁啊都算數，咁啊由得啊 Peter Sir 唔中意做就唔做啦。咁但係咧唔知係咪阿 Peter Sir 咧就分外黑仔喎，定係佢當時係時運低？咁咧就好多次咧，佢都成日咧都會有啲即係奶奶地嘢咁嘅情況出現嘅。咁而呢次嘅故事咧就發生咧，就喺一次咧夜間嘅身上。咁夜間就係即係其實你警察因為24小時服務噶嘛，咁都有早中晚3更嘅。咁啊夜間咧通常就係由夜晚嘅11點鐘開始，就到聽朝第二日嘅8點鐘。咁咧啲警察自己行內咧就會叫嗰個叫做夜尾啦。咁啊，基本上呢一間咧就係通常都令人覺得係最辛苦嘅一間噶啦，因為你通宵啊嘛，即係你捱更抵夜，咁其實就因為個人嘅作息變咗就顛倒咗咧，所以就即係特別難捱嘅，咁啊令到精神啊變差啦。咁所以 Peter Sir 咧亦都遇上咗一啲怪事喎。咁啊話說咧，嗱通常咧啲一般警察做夜尾嘅時候咧，咁就11點鐘就出更啦。咁出到去通常第一件事咧。嗱，即係而家首先講澄清下先，因為當時嘅警隊同而家咧已經好唔同噶啦，咁就冇咁專業嘅，咁就可能會有啲陋習，咁相信而家已經冇咗噶啦。咁但係以當時嚟計咧，就係話，譬如你11點鐘出咗更之後咧，第一件事係做咩咧？就大家咧約埋一齊咧，就去食個宵夜先。咁啊，你大概預佢食1個鐘到啦。咁食完1個鐘之後咧，咁啊各自會翻去自己嗰個即係要行邊個區域啦。咁啊巡一巡之後咧，佢哋通常就會揾地方咧就瞌一瞌，即係瞓一瞓覺噶啦。咁樣巡警一般就係咁啊。咁但係就其實幫辦都唔例外，因為佢都會即係覺得眼瞓噶嘛。咁所以咧，咁佢都會瞌下嘅。咁但係咧，佢哋就唔使去到街度咧，就揾一啲即係唔使揾一啲蛇竇孭埋嚟咁喺度唞嘅。咁佢就可以喺警署度咧就揾翻啲地方唞。咁就話説嗰日咧，阿 Peter Sir 咧就啲人個個出晒更之後咧，咁佢都同嗰啲即係時沙里佢哋啊，就都食咗宵夜噶啦。咁食完咧，佢就諗住本來就諗住做下啲文件嘢嘅，但係咧就覺得咧嗰晚就好似特別有啲攰咁樣。咁所以咧，收尾咧佢就決定咧就走上去警署嗰個係14樓咧，就係一個會議室嘅。咁佢諗住咧就去個會議室度，因為夜晚冇人啊嘛。咁啊去嗰度瞌一瞌。咁啊由於當時佢就因為佢都諗住喺警署度啊，就未出去即係街外邊揦更。咁其實咧佢就即係未揸槍，即係槍佢都未攞嘅。咁啊淨係攞咗個對講機咁樣嘅啫。咁於是乎咧，佢就帶住個對講機咧，咁就即係因為佢聽住出邊有啲咩事發生啊嘛。即係如果你瞓到咁上下，突然之間有大件事發生，你都要即刻知道至係噶嘛。咁所以咧，佢就帶住個對講機咧，咁就去咗嗰個14樓個會議室度瞓覺啦。咁啊原本入到去咧就熄晒燈嘅，咁佢啊坐埋一邊啲凳度咧，咁啊開始啊喺度瞌眼瞓啦。咁咧就當佢咧瞓咗冇幾耐嘅時候咧，即係原本就黑麻麻咁間房，但係突然之間咧，佢就覺得咧間房咧變到好光，同埋咧就聽到咧好多人聲。咁佢又奇怪啦，咁佢又即係朦朦朧朧之中咁啊擘大眼睇下啦，咁就發覺咧原先咧黑掹掹一個人都冇嗰個會議室咧，竟然突然之間咧就坐滿晒人喺度。咁啲人咧仲企喺度咧，即係開會喺度傾緊偈。咁由於咧阿 Peter Sir 咧就佢外國人啊嘛，嗱中文佢都因為佢始終都差唔多訓練咗成9個月嘅，咁佢中文佢都識聽少少嘅，講嘅就唔係好識講噶啦。
聽到就勉強都聽到，但係咧佢就始終都唔係好熟啊。咁其實咧，所以佢哋開會嗰陣時個內容傾啲乜咧，佢咧一時間咧都唔知道嘅。咁嗰陣時我就奇怪啦。咁夜即係半夜三更喎，邊度會有人無端端即係翻警局度開會㗎？又唔係，因為佢哋係做嗰啲巡邏小隊啫嘛。即係你唔係啲咩特別部門，有啲咩特別行動，即係唔會夜媽媽咁樣走嚟開會㗎嘛。咁佢又覺得奇怪，咁佢起咗身先，咁但係佢就唔想俾人知佢瞌眼瞓㗎嘛都。咁佢又擘大咗眼就不動聲色啦，咁啊照坐住喺度，咁啊睇下啲人做啲咩先啦。咁啊慢慢咧，佢就雖然聽唔明佢哋講乜，咁咧但係咧就見到佢哋咧就好似爭論緊啲嘢咁。咁而喺呢個時候咧，佢亦都睇到咧佢哋嗰啲即係警察裏邊嗰個號碼牌啊，即係個 call sign 咧，即係膊頭嗰度嗰個，咁就發覺咧佢哋係全部咧即係有個 A 字嘅。咁咧 A 字嘅意思咧就即係輔警嘅意思。嗱，如果香港啲人就應該都大家都知輔警係咩㗎啦。咁馬來西亞或者新加坡其他或者海外嘅朋友咧，咁要解釋一下啦。香港咧當時嚟計咧，除咗其實而家都有嘅。除咗正規嘅全職警察之外咧，其實咧亦都有一啲叫輔警，即係輔助警察嘅警察嘅。佢唯一唔同嘅咧就係咧，佢哋就好似一份咧兼職咁嘅工，即係佢哋本身係有份正職嘅。佢哋只不過咧喺公餘時間咧，咁就即係嚟做警察嘅啫。咁當然佢哋亦都有受過即係相當嘅訓練嘅。但係就佢同正規警察唔同嘅，即係正規警察喺黃竹坑訓練啦。咁就輔警當時嚟計應該就喺九龍灣嗰度做訓練嘅。咁就講翻件事就係咧，Peter Sir 就見到佢哋成班咧個個都係輔警咧，就喺度傾偈開會。有兩個一男一女咧，喺度爭論喎。分別個男嘅咧就係一個沙展嚟嘅，個女咧就係一個高級督察。但係因為佢中文唔好啊，佢其實就唔知佢哋喺度爭論緊啲乜嘢。但係就只係知道佢兩個咧就越嗌咧就越激動。而且佢哋兩個嗌得即係去到巔峰最激動嘅期間咧，突然之間咧嗰個男嘅沙展咧就竟然咧掹咗支配槍出嚟，就對住嗰個女嘅高級督察咧，即係兜心口咁樣咧就開咗一槍。嗰個中槍嘅女高級督察咧就即時咧就應聲倒地啦，即係成個人都飆咗血咁樣啦。成個會議室一時間咧都亂作一團噶啦。有啲人就即係企喺個男警身邊嘅人咧就走開啦，即係驚佢唔知揸住啲槍會唔會就射埋佢哋噶嘛。亦都有啲人去睇下嗰個女督察嘅傷勢啦。另外仲有啲人咧就驚到咧就直情走出咗個會議室。Peter Sir見到咁樣咧，其實佢都好震驚嘅，即係突然之間居然發生啲警察開槍嘅事件啊嘛。Peter Sir 見到呢個咁嘅情況咧，即刻都即係話唔掂喎，發生咗咁大單嘅事。我又即刻咧就即係攞住自己部機咧，就首先離開咗間房先，因為佢見到嗰個人即係拎住支槍，唔知佢跟住仲會點噶嘛。佢又急急忙忙咧就撳 lift 咧，就即刻由14樓咧就落翻地下，就去咧槍房嗰度攞槍。一邊攞嘅時候咧，一邊咧佢部機咧就叫上台啊，佢就話 open fire，open fire， 即係話有人即係開槍嘅意思。一時之間咧，原本好寂靜咁啊嘅成個警區咧，一時之間就個個咧都醒晒啦。因為其他人聽到電台咧話開火咧，係唔知發生咩事噶嘛，即係會唔會係警匪槍戰啊之類嗰啲都唔知噶嘛。個個好緊張啦，就啲機咧就亂晒龍啦，即係問發生咩事，喺邊度有即係 open fire，喺邊度有咩事咁樣講啦。而嗰陣時候咧，阿時沙利咧亦都撞到阿 Peter Sir。Peter Sir 咧就正就想去槍房咧攞翻槍咧，即係上去咧就即係再即係應付嗰件事嘅。佢見到時沙利之後，就同時沙利講咗頭先佢見到啲乜嘢啦。時沙利一聽完之後咧，佢又反而咧就冇啊 Peter Sir 咁緊張喎。佢仲好鎮定咁樣咧，就搭住阿 Peter Sir 膊頭，就同佢講佢話：你定一定先，你即係唔好咁緊張，我陣間同你解釋咩事。其實冇事嘅，你唔使咁緊張。就喺同一時間咧，時沙利咧亦都嗌機，因為佢驚啲警察咧個個喺出邊巡邏嗰啲咧，即係都即刻走翻嚟警署咁啊，冇晒人咁啊嘛。佢啊嗌翻上電台，同電台講佢話，即係頭先話 open fire 係一個誤會嚟嘅，其實冇事。我跟住會打電話上電台度話翻俾你哋聽噶啦。因為當時嚟計一啲報紙咧，其實佢哋咧即係啲報館啊。佢哋咧就安咗好多嗰啲漁民用嗰啲無線電機，即係好強力信號嗰啲。佢好多時咧都會勾到咧警察電台嗰條線嘅。變咗咧，即係佢哋都會聽到你個警察電台啲人講啲咩噶嘛。所以咧，佢哋通常咧，如果有啲緊要嘢咧，就未必一定會喺個 bit radio，即係嗰個對講機嗰度講嘅。通常就如果
緊要嘅事咧，就會打電話咧上電台度講嘅。咁就話時沙里咧就首先係安撫咗 Peter Sir 先啦，就叫佢即係，因為其實 Peter Sir 當時咧都已經係個人都震晒噶啦，攞住支槍咧，即係入子彈都入唔到啊，隻手喺度震緊，好緊張咁樣噶啦。咁就阿時沙里就同佢講，佢話冇事嘅，冇事嘅。我而家再同你上去睇一睇。之後阿 Peter Sir 話嚇，咁佢同我上去睇一睇，使乜叫埋其他人幫手先？咁啊之後即係我支槍都仲未入好子彈，你或者等我整埋先。之後阿時沙里就話。佢話都唔緊要啦，咁你入埋子彈，你跟我上嚟啦。咁啊結果入埋之後咧，佢哋就一齊上翻14樓啦。咁啊其實 Peter Sir 咧就已經咧就成個過程就將支槍咧就冇擺入槍袋噶啦。咁一直咧都保持咧即係呢個低持槍嘅姿勢嘅，即係兩隻手已經揸住支槍，即係隨時準備射擊，但係就支槍就唔係向前向住地下咁樣嘅啫。咁就阿時沙里見佢咁緊張咧，一度咧都安撫住佢嘅。咁啊去到14樓嘅時候咧，咁啊 Peter Sir 咧仲係好緊張啦。咁啊唔知嗰個警察咧會唔會咧再開槍咧傷到其他人，即係甚至傷到佢噶嘛？咁啊但係咧阿時沙里就好鎮定，因為佢哋上到去開咗啲門之後咧，Peter Sir 咧就發覺咧個情況咧同佢頭先咧就唔同咗啊，就冇咗頭先咧即係咁人聲鼎沸咁樣，就剎那間咧。個14樓嗰個辦公室個會議室咧，就變翻咧，好似佢之前同佢瞓覺嗰陣時之前咁寧靜，熄晒燈，咩事都冇。之後阿 Peter Sir 就好奇怪啦，之後阿時沙里話：你頭先話會議室有事嘛？你同我一齊嚟睇一睇啦。咁啊，跟住阿 Peter Sir 咧就跟住阿時沙里咧就入咗去會議室裏邊睇。咁啊，發覺咧會議室裏邊咧一片漆黑，乜都冇。之後時沙里咧就一手就撳開晒啲燈啦。咁啊，開咗燈之後咧，就發覺咧個會議室咧都好正常嘅，即係擺設就整齊，就完全冇咩異象。咁頭先咧，阿 Peter Sir 見到嗰班人咧，就全部一下子咧就消失唔見晒。咁啊，Peter Sir 咧呢個時候咧個心咧個人先至定翻啲嘅，咁啊先至將啲槍咧就擺翻入槍袋。咁之後咧，阿時沙里咧就同阿 Peter Sir 咧講翻咧究竟發生咩嘢事啦。即係佢就同阿 Peter Sir 講嗱。即係你信唔信都好，嗱你而家親眼見到發生咗件咁嘅事啊，其實呢件事咧就係咁樣嘅。咁就話說咧喺若干年之前咧，咁啊曾經有一日咧就係即係朝頭早嚟嘅，唔係一夜晚時分嚟嘅。咁就有一班咧就輔警嘅嗰啲警察咧就喺嗰個會議室度開會啦。咁啊其中咧有一個南沙展咧，因為不滿一個女嘅高級督察喺編奸上邊嘅一啲問題啊。咁啊，結果大家就喺度即係嘈起上嚟啦。咁最後咧，嗰個南沙展咧，亦都咧就開槍咧，就真係擊斃咗嗰個女督察嘅。咁而嗰個南沙展咧，其實咧事後啊，即係冇耐啊，即係大家即係開完槍之後，其他人都好驚嘅時候咧，佢亦都即係知道自己闖咗大禍啦。咁啊畏罪咧，咁就將支槍咧就指住自己嘅口咧，咁啊開咗一槍。咁啊，結果亦都即係了結咗自己嘅生命嘅。咁就話時沙里就講啦，佢話。咁啊，自此之後咧，其實耐唔中咧，就喺夜晚嘅時候咧，都會有啲人咧就會見到咧阿 Peter Sir 當時所見到嘅影像。咁但係咧，佢話其實呢一個咧就即係好似一個即係重播咁嘅影像嚟嘅啫。咁啊並唔係一件發生喺現實生活裏邊，即係當時當地發生嘅事嚟嘅。咁啊 Peter Sir 初初都唔係好信啦，但係當你一去到個會議室，見到啲地方就唔係擺設又整齊，地上面又冇血跡，啲人又唔見晒。咁啊，即係就算唔係咁信鬼神嘅人都唔到佢唔信啦，都唯有都懷住呢個半信半疑嘅態度咧，咁佢接受咗呢件事。咁而事後啊，時沙里亦都打翻電話上去電台度講啦，即係頭先就即係一場誤會啦，咁啊即係冇 open fire 呢樣嘢。咁啊，收尾件事亦都叫擺平咗嘅。咁跟住 Peter Sir 見到冇事之後咧，咁啊時沙里啊帶翻阿 Peter Sir 咧落翻去佢哋即係 Commander 嗰個寫字樓度啦。咁一度搭 lift 咧就一度同佢講啦，佢話即係你可能外國人你又唔信啦，但係你而家咧即係行緊時運低啊，所以咧先至會撞到呢啲嘢。咁啊，其實咧通常咧每個嗰啲新嘅指揮官咧嚟到我哋即係新嘅小隊裏邊咧，都會首先拜一拜神，或者係拜下關帝先嘅。咁佢話其實如果你拜一拜咧，可能咧就會好啲噶啦。咁但係咧，阿 Peter Sir 咧嗰頭咧就仲未驚完，但係嗰頭咧又固執起上嚟啦。即係就覺得咧，即係佢自己就有自己宗教信仰啦，佢哋係西方人啦，咁啊就唔會興拜神呢一套噶嘛。咁所以佢亦都唔會立亂咧，就話隨便誒，即係咁樣做呢啲咁嘅儀式。咁於是乎咧，佢就婉拒咗阿時沙里啦。咁啊，始終咧都唔肯去拜神。
結果嗰晚咧，呢件事件咧就都叫做平息咗啦，再冇咩後繼嘅事發生。咁就話說有一次咧，又係當夜更。咁嗰晚咧，Peter Sir 大概咧就係點零兩點到，咁咧就喺自己嗰個辦公室裏邊咧就做緊啲文件嘢嘅。咁啊做下期間咧，就突然之間咧就見到咧有個男人咧就企咗喺佢辦公室嘅門口度嚟啊！咁個男人咧就40歲左右啦，咁啊中國人嚟嘅，咁啊着住件黃色短袖 T 恤，就藍色牛仔褲咁樣。咁咧，阿 Peter Sir 一見到佢咧都嚇一嚇先嘅，咁就望一望佢啦，因為佢驚咧就唔知係咪即係其他嗰啲長官咧，即係再高級啲嗰啲咧，即係夜晚翻嚟睇下警局發生咩事咁樣。咁所以佢都即刻望一望，睇下佢個樣係咪嗰啲即係佢識嗰啲警官嚟嘅。咁但係咧就發覺唔係喎。咁啊，發覺嗰個男人咧就即係應該係個街外人嚟喎，即係點解你無端端咧會走咗個街外人入嚟警署嘅？咁佢都即刻已經即係放低手頭上嘅工作，企起身想問佢嘅時候咧，嗰個男人咧就突然之間咧就衝咗入去間房裏邊。咁啊，Peter Sir 咧叫都叫唔住，嗰個男人咧衝完去間房之後咧就向住個窗口咧就衝咗出去，之後一下子咧就跳出咗嗰個窗口。咁而奇怪嘅地方就係咧，其實當時咧，Peter Sir 嗰個辦公室嗰啲窗口咧，其實就閂埋咗嘅，即係基本上你一個人咧就跳唔到出嚟嘅。但係咧，嗰個男人就真係咧穿過咗個窗口咧就跳咗出去。咁而當 Peter Sir 咧走出個窗口度咧，即係望一望地下咧，咁亦都咧見唔到黃色衫嗰個人啦，亦都冇任何人話跳落去嘅痕跡啦。咁啊 Peter Sir 咧見到咧就覺得都知道，即係又係奶奶地嘢噶啦，應該可能又係見到嗰啲嘢啦。咁我哋都仲未出聲嘅，就冇同阿時沙你講住嘅。咁啊自己咧就收埋佢算數。咁啊收尾就繼續嗰晚嘅當更，咁啊繼續做啦。咁嗰晚咧就去到半夜嘅階段啊，都差唔多成3、4點噶啦。咁啊，因為咧即係雖然阿 Peter Sir 同阿時沙里咧佢哋即係一個指揮官啦，即係 commander 啦。咁但係咧，佢哋即係工作，除咗喺你警局裏邊做嘢之外咧，佢亦都要需要出去出邊，就即係去揾其他警察咁啊，簽下佢哋本簿，佢哋嗰個記事冊啊，即係睇下，即係俗稱辣更啦，即係睇下佢哋做嘢做成點啊咁樣嘅。咁所以咧，於是乎佢哋咧就坐咗一架巡邏車，咁啊出咗去就揾啲唔同嘅警員，咁啊就即係睇下佢哋，即係檢查下佢哋咁樣啦，叫做咁樣咧，就當佢哋咧辣更啦，叫做咁啊，即係做到半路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阿 Peter Sir 咧就人有三急喎，咁佢又話想去個即係去個廁所就小解咁樣，咁啊問嗰個司機，咁啊問佢即係附近邊度有廁所可以去啊咁樣，因為當時喺街度巡緊噶嘛，咁個司機睇一睇個地方，諗咗一諗，佢就話呢附近都有嘅，佢話有個公園仔咧就較為僻靜啲，咁就有個廁所嘅，不過就即係污糟啲，唔係咁乾淨。阿 Sir 你介唔介意啊？咁啊 Peter Sir 就話冇所謂啦，咁你男仔你去小解好簡單啫，即係就算你幾污糟都係好快解決嘅事嚟啊，咁啊，所以佢都話唔緊要啦，你即係載我去啦，我即係好快嘅啫咁樣。咁於是乎咧，佢哋就真係咧就坐架巡邏車咧就去到嗰個公園嗰度嚟。咁啊，於是乎咧，阿 Peter Sir 即刻咧已經非常之急噶啦，咁啊嗱嗱聲咧就開門咧，咁啊衝入咗個廁所裏邊，咁啊去廁所啦。發覺去到見到個廁所咧，又並唔係佢想象之中咁污糟嘅，咁啊其實都係一般公廁咁樣啦。咁啊而就當阿 Peter Sir 咧一度喺度小解咁啊百無聊賴兩頭望嘅時候咧，即係佢哋忽然之間咧就見到咧喺廁格入邊咧最入嗰個位置嗰度咧，突然之間咧就企咗個人喺度。咁而咧佢留意到咧，即係當時其實咧光線就唔係太充足嘅，但佢亦都望到咧，當時企咗喺入邊嗰個人咧，就係着住一件黃色嘅短袖 T 恤啦，同埋一條藍色牛仔褲啦。咁啊，同佢之前咧 office 嗰度見到嗰個即係跳落去嗰個男性個樣咧，係完全一樣咁樣嘅。咁佢又奇怪啦，咁啊即刻好快咁樣即刻完成咗佢嗰個小解嘅動作啦，咁啊整翻好條褲啦。之後咧佢又算夠膽，佢又唔係咁驚。佢見嗰個男人咧就望住佢，佢又望住個男人，兩個人四目交投。之後嗰個男人咧就同佢咧仲揮下手咁樣。咁啊 Peter Sir 咧就走埋去啦。咁啊當阿 Peter Sir 咧走埋去嘅時候咧，嗰個男仔咧就向住咧嗰個最入嗰個廁格咧，咁樣就行咗埋去，咁咪入咗個廁格裏邊啦。咁呢剎那咧，其實阿 Peter Sir 咧一時都醒唔起㗎。佢收尾係即係行多幾步咧，佢先醒起嘅。就係點解嗰個男人咧啲廁格其實就閂咗門噶嘛，啲鐵門嗰啲係閂埋咗噶嘛。
點解咧？佢見佢咧可以咧就唔使推門咁樣咧，就自己咧可以入到個廁格度嘅。即係其實佢當時有少少奇怪嘅，結果咧都冇理到，咁啊都行入去睇下發生咩事。咁啊，當佢行到頭先嗰個男人消失嗰個廁格嘅時候咧，佢就咧已經聞到一啲臭味噶啦。咁呢啲臭味就好怪嘅，就唔似係一般我哋喺廁所聞到嗰啲咁嘅臭味，而係另類少少嘅。咁佢都唔理，咁但係佢就首先檢查下道門先，咁啊發覺咧嗰道門咧係鎖住咗嘅，咁啊推唔開，咁佢試下拍門叫裏邊，即係問佢有冇人，有人就即係要應佢咁樣啦。咁但係咧就冇人應佢嘅。咁啊，於是乎咧，佢就奇怪啦。咁佢都要即係揾個究竟，睇下點解個人會咁樣噶。咁啊，於是乎佢就行入咗去佢嗰個隔離嗰個廁格度，佢就企咗上去嗰個座廁上邊。咁啊，裝落去最尾嗰個廁格，即係頭先同佢個黃色衫嗰個人唔見咗嗰個廁格裏邊。咁啊，佢就裝下咧，睇下究竟佢喺個裏邊咧就做啲乜嘢。咁啊，點知佢一裝咧，就真係見到頭先黃色衫嗰個男人喎，即係真係有個真人喺度嘅原來。咁就見到佢咧，就坐咗喺個廁格度，咁就成個大個人咧，就好似咧昏迷咗咁樣，就一邊係坐喺個座廁度，咁但係個身體咧就挨咗埋去咧嗰個座廁側邊嗰埲牆度噶啦，咁啊成個人攤咗喺度，而且咧就身體上面咧亦都發出咗一啲臭味咁樣，咁啊跟住阿 Peter Sir 就試下叫下嗰個人啦，咁嗰個人啊冇反應。之後咧，咁啊 Peter Sir 咧就揾隻手咧拱一拱佢個頭啊，即係睇下佢，即係諗住睇下佢咪瞓着咗，定係叫醒佢，定係暈咗，睇下點樣啦。咁啊，但係點知俾阿 Peter Sir 一推之下咧，嗰個男人咧就成個咧就跌咗落個地下嗰度嚟，咁啊冇晒反應嘅成個人。咁啊 Peter Sir 就覺得奇怪喎，唔掂喎，即係有個人無端端咁樣攣低咗，即係要跟翻佢哋俗語嚟講，即係啲 person collapse 嘅 case 喎，即係個人。咁於是乎咧，佢就嗱嗱聲走出廁所出邊咧，就同阿時沙利同個司機佢哋講啦，就話佢見到啲咁嘅嘢啦。咁於是乎咧，佢哋咧幾個人咧就入到去之後咧，就亦都叫咗其他附近嘅啲警員咧，就即刻上嚟幫手嘅。咁咧就去到之後咧，收尾經過一番搞作之後咧，因為道門咧其實就係本來喺裏邊鎖住噶嘛，咁佢哋就收尾有啲警員擒入去之後，咁樣就開翻道門咁樣整啦。咁但係當佢擒咗入去之後咧，就發覺咧嗰個着住黃衫藍色牛仔褲嘅男人咧，原來咧就已經咧係死咗噶啦。咁而喺佢身邊咧，亦都發現咗一啲咧就吸毒用嘅用品。咁咧，收尾佢哋都叫咗白車啦。但係表面上咁嚟睇咧，應該就係咧嗰個男人咧就係個即係啲癮君子嚟啦。咁可能佢就即係吸毒嘅時候咧就吸毒過量啊，咁啊變咗咧就即係咁樣死咗啦。咁樣咧後尾咧啲救護員嗰啲人嚟到咧，亦都去發覺嗰個男人咧其實本身成個身咧已經冰凍晒噶啦，即係冇晒生命跡象啦，同埋成個身都冰凍晒。咁就其實應該都已經係死咗一段時間噶啦。咁就結果咧就亦都唔需要送醫院，直接去殮房咁啊算。咁啊 Peter Sir 收尾佢哋都咧即係收隊啦，就留翻啲即係啲善後嘅工作就俾啲警員處理啦。咁所以亦都即係就咁就算數啦。咁佢哋亦都翻警署。咁啊時沙利就好奇啦，咁啊同阿 Peter Sir 講，佢話：喂 Peter Sir，你喺出邊去廁所嘅啫，點解你發現咗裏邊即係有條死屍呢件事嘅？咁之後 Peter Sir 咧就將成件事咧就講翻俾佢聽。之後時沙利咧就話：吓，咁真係咁邪？佢咁樣話，即係你其實你真係好唔掂喎。不如你真係唔好唔信邪，你真係拜一拜關帝先好喎。咁但係咧喺呢個時候咧，阿 Peter Sir 咧都仍然係依然故我嘅，都係仍然係唔肯拜。咁啊，結果啊工作就繼續啦。咁嗰陣時咧，應該嗰一日咧啱啱咧就係由佢哋由夜間咧就轉去中間嗰度嚟嘅。咁啊翻工嘅時候，時沙利就見到阿 Peter Sir 個人就冇乜精神啊，慌失失咁樣啦。咁啊問佢係咪有啲咩唔舒服啊？即係使唔使請假之類啦？咁啊 Peter Sir 就話冇嘢。咁啊同阿時沙利就一齊搭 lift，諗住就即係換衫，換完衫之後就即係當間啦。咁啊喺個 lift 度咧，阿 Peter Sir 咧就同阿時沙利講啦，佢話你上次講話咧，即係要拜一拜關帝咧，就會冇事咧，係咪真係得㗎？如果係咧，不如你而家同我咧去即係去拜一拜關帝先啦。咁個關帝其實喺邊度咧？其實就係個大關帝像咧，就喺佢哋警署個 canteen 嗰度嚟嘅。咁就其實個個人咧去到咧都可以裝支香俾佢啊，拜下咁樣。咁之後咧，阿時沙利就話啦，佢話哦，你而家你終於想拜啦。
佢不過咁啊，佢話其實如果你哋 commander 嚟到即係第一次同個關帝爺打招呼咧，就唔係話你哋就咁而家我哋兩個人走去咁啊上住香咁啊可以得㗎。咁啊其實有好多儀式嘅，咁基本上咧就要你即係要買隻燒豬啦。咁就要買啲關帝衣啊，嗰啲貢品嗰啲紙紮之類啦。咁同時咧，亦都要叫埋隊裏邊咧，即係佢哋個巡邏小隊裏邊嘅人咧一齊。咁就由嗰個指揮官，即係阿 Peter Sir 啦，咁啊帶領啦。咁啊逐個啊對佢裝香啊、叩拜啊咁樣先至係一個儀式嘅。咁佢就話而家我哋就翻鐘啊，翻鐘嘅時間咧就即係由晏晝咧3點咧就翻到夜晚嘅11點。咁佢話咁聽日咧，我哋不如咁啊約好其他嗰啲隊員啦，就叫佢哋咧就早啲翻嚟，即係可能12點零鐘就翻到警署啦。咁我哋就即係幫你補辦一個咁啊拜關帝咁嘅儀式啦。咁啊拜咗應該就冇事噶啦。咁但係咧講完之後，阿 Peter Sir 就話：哦，原來要咁啊！咁好啊好啊，咁我哋聽日就做啦。咁呢個時候咧，阿時沙利咧就覺得好奇怪啦，因為阿 Peter Sir 之前一直都好即係堅決係唔肯去拜噶嘛。咁佢就問阿 Peter Sir 啦，佢話：Peter Sir，咁點解你而家無端端即係之前你又話點都唔會拜，點解而家又會肯拜嘅？佢話有冇發生到啲咩事啊？咁之後咧，阿 Peter Sir 咧就講啦，佢話係啊，我琴晚咧又瀨咗嘢啊，所以咧真係唔到我唔信，真係要拜啊！咁啊，時沙利係好奇啦，咁佢問阿 Peter Sir，佢話瀨嘢，咁佢話你又瀨咗啲咩嘢啊？可唔可以講嚟聽下？咁就話其實 Peter Sir 都好想揾人講噶啦，咁啊難得有人肯聽啊嘛，咁啊即刻講出嚟啦。咁啊同阿時沙利講，佢話琴晚咧就係即係今次係中，今日係中啊嘛，琴晚仲係夜啊嘛，翻夜啊嘛，即係佢哋追更啊其實係。咁啊佢翻夜嘅時候咧，佢就搭 lift 嘅時候夜晚，佢就搭下 lift 咧就見到咧有個人咧就入 lift 啊。咁就佢又奇怪，咁啊見到個人咧就着住套即係警察制服嚟嘅，咁應該係個沙展嚟嘅。但係入到 lift 咧，見到佢咧就又冇同佢行禮，又冇同佢打招呼，咁佢又已經覺得有啲奇怪噶啦。咁之後嗰個人咧入咗 lift 之後咧，即係佢咁你通常個人正面咁樣就行入個 lift 度啦，咁之後好多時都會轉身咁即係面向翻個 lift 門咁樣啊嘛。咁嗰個人亦都係咁。咁啊本來咧佢面向 lift 嘅時候咧，因為佢耷低咗個頭咧。佢就唔係見到嗰個男人咧有啲咩奇怪嘅嘢嘅，但係當佢咧個男人一轉身嘅時候咧，阿 Peter Sir 咧就見到嗰個男人咧竟然咧個背脊啊，成個背脊咧都係濕淋淋都係血，個頭個後尾枕亦都係濕淋淋啊都係血，而且咧個頭後邊咧就有個咕窿喺度。咁咧呢一剎那咧，阿 Peter Sir 咧就想翻起啦，佢話依個就唔通就係即係嗰個當年咧吞槍自即係嗰個警察嗰個沙展嗰個鬼魂喺。佢又驚到咧，即刻咧就將個 lift 咧就撳到最近嗰一層咧，就即刻咧即係奪門咁啊離開咗。咁啊，自從再見埋呢一次之後咧，咁啊唔到啊 Peter Sir 唔信邪啦，所以第二日咧見到阿時沙利咧就嗱聲咧就話快啲去補辦翻個儀式，咁就叫做好彩啦。咁我哋收尾第二日咧就真係叫齊咗啲同事一齊咁啊做咗嗰個儀式。咁而自從做完嗰個儀式之後咧，咁就講就奇怪啦。咁啊真係咧，阿 Peter Sir 咧就再冇咧撞到呢啲咁嘅靈異嘢，咁啊可以咧安安樂樂咧咁啊做好佢份工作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嚟到咧佛教小故事嘅環節。咁啊，同大家分享一個咧就短短地嘅古仔啦。故事咧就發生喺古代嗰陣時嘅。咁啊，當時就有個富家小姐啦，即係俾佢嘅爸爸視為掌上明珠啦。咁啊，生活都係過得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咧，可惜收尾咧，佢哋就因為咧就家道中落啊，咁啊變咗冇咁有錢。咁啊，但係都未至於話去到好窮嗰個地步嘅。咁但係咧，之前住嘅大屋啊，嗰啲就已經唔可以再住噶，都賣咗去噶啦。咁啊，結果就搬咗去一啲較為細嘅屋嗰度啦。咁而且好快咧，咁嗰個富家小姐咧，亦都到咗咧呢個適婚嘅年齡。咁啊，結果父母都會幫佢揾下對象啦。咁啊，雖然啊佢哋家道中落就冇舊時咁有錢，即係正所謂爛船都仲有三分釘。咁所以咧，佢哋幫佢哋呢個小姐揾嗰個對象嘅時候咧，亦都有即係慎重咁去揀擇過嘅。咁啊，收尾啲媒人咧就介紹咗一個咧就書生俾佢認識。咁個書生就即係叫做讀書人啦。咁啊就係喺個鄉村裏邊咧嗰啲私戰裏邊啊，即係舊陣時嘅學校啦。咁啊喺度教書嘅。
咁啊，佢啲家人都覺得雖然佢係唔係啲咩富家子弟，不過大家自己而家屋企都已經即係家道中落啦。咁講真，如果人哋係有錢嘅，亦都匹配唔上。咁所以咧就覺得對方都始終係個即係師戰嘅老師啊，咁都叫做知書識禮。咁樣個女嫁俾佢咧，咁應該咧都冇乜問題嘅。咁收尾咧就係嗰個小姐個爸爸啦，即係嗰個老爺啦，咁就揾咗人咧就去同嗰個師戰嘅老師就説媒啦。咁當然啦，咁你嗰個師戰老師一聽到咧就話，即係原本係個千金小姐嚟嘅喎，而家雖然就話家道中落啫，咁但係仍然即係仲有即係美貌啦，加上啲氣質亦都與普通嘅一般嘅女仔唔同啦。咁所以咧佢亦都好高興咁啊，欣然接受啦。咁啊即刻就回覆咗個媒人之後，就亦都開始咧就即係做提親啊各樣嘅工作啦。咁而呢個小姐嗰方面咧，因為啲屋企人都因為希望都係幫個女都揾個如意郎君啦，就唔係諗住咩賺錢嘅，咁所以咧禮金啊各樣各方面咧，亦都一切從簡。咁所以咧佢哋變咗兩個咧，好快咧咁樣就成咗親。咁起初咧佢哋嘅婚姻生活咧，亦都幾美滿嘅。咁即係始終個師戰先生都知書識禮啊，咁所以對嗰個小姐咧亦都相當唔錯。咁但係咧，收尾就佢哋結咗婚冇耐左右咧，咁個女方即係嗰個小姐嘅家人咧就相繼去世啊。咁變咗佢又變得無親無故啦，得翻佢唯一嘅親人就係佢個先生啦。咁而就喺嗰陣時咧，收尾佢個先生個師戰咧就唔知出咗啲咩問題啊，咁就少咗人去讀書，咁變咗經濟上邊咧就開始出現問題，咁生活就唔係咁好啦。咁但係其實都即係未至冇飯開嘅，咁但係咧就即係始終生活就即係大不如前咁樣啦。咁變咗個師戰嘅老師咧就開始咧就飲酒啊，即係借酒消愁啊。咁每次飲完酒之後咧就翻到屋企咧就對住嗰個小姐咧就拳打腳踢咁樣啦，即係有啲家暴啊咁樣。咁起初咧就即係耐唔中咧先至會發生一兩次咁嘅事嘅啫，但係咧就慢慢發展落去咧，就基本上咧就變咗日日咧嗰個老師咧都會咧打嗰個小姐嘅。咁小姐咧基本上咧就打到咧就遍體鱗傷噶啦。咁就算佢日頭出去街市度買餸嘅時候咧，都要遮遮掩掩咧遮住自己身上面嘅傷痕咧，即係免得俾人知道咧，就覺得係一件即係羞愧嘅事咁樣啦。咁而佢附近嘅居民咧，即係始終佢都聽到聲啊嘛，亦都知道佢老公咧打老婆呢個即係壞習慣。結果咧亦都大家喺佢背後咧亦都議論紛紛啦。咁個小姐咧就即係覺得好難受啦。咁一方面就要受皮肉之苦，二來咧亦都俾鄰居咧即係或者四周圍嘅人咧就有啲群眾嘅心理壓力俾咗佢。咁佢咧就覺得就個人咧就越嚟越抑鬱。咁就終於咧就不斷係咁打到某一日咧，個丈夫咧又去咗翻工嘅時候咧，個小姐咧就突然之間咧，即係就感覺到覺得好似有啲生無可戀嘅咁嘅感覺啦。咁由於佢外家嗰邊咧就已經亦都冇晒人，即係無依無靠。咁佢一時諗唔開咧，就去咗咧荒郊嗰度啊，有一間咧就廢棄咗個古寺。咁佢其實佢自己係帶咗條繩去噶，諗住就去到咧就即係懸梁自盡咁樣啦。而就當佢真係即係付諸實行嘅時候啦，即係其實已經上咗吊咁樣，即係已經係即係生死掙扎之間噶啦。突然之間咧，就有個和尚咧，應該就係啲遊僧嚟嘅，即係雲遊四方嘅僧侶啦。經過嗰間古寺，其實佢係諗住喺間古寺度咧，就即係暫時就掛下單咁樣住下先嘅啫。佢一見到嗰個小姐喺度自盡咧，當然出家人第一時間咧就即刻走埋去啦，之後就捧起咗嗰個小姐，救咗佢落嚟。其實咧嗰個小姐咧即係俾人救咗落嚟之後咧，其實佢都心有餘悸啊！即係頭先咧上咗吊嗰剎那咧，佢覺得好辛苦啊。其實自己咧已經好後悔啊。但係咧你當時嚟計咧，你冇人幫手。你自己又救唔到自己噶嘛，所以咧佢都真係諗住呢次都死緊噶啦，即係後悔都冇用。幸好咧嗰個僧侶係嚟到，去到咧就救翻佢一命。僧侶特登小姐回過氣之後咧，就問個小姐啦，佢就話小姐啊，其實你發生咩事？點解因咩睇唔開啊？要做埋啲咁嘅事啊？咁樣啦。之後咧個小姐就感懷身世啦，將成件事所有嘅嘢前因後果就講晒俾嗰個和尚知。跟住咧個和尚聽完之後咧，佢就望一望嗰個女仔，即係定眼咁樣望一望佢，望咗幾秒鐘。望完之後咧，嗰個和尚咧就同嗰個小姐講啦，佢話嗱，你今晚咧你就照翻屋企啦。你老公咧其實咧都會如常咁樣咧，照樣會打你嘅。
咁但係咧，你自從即係打埋今晚之後咧，你老公以後咧亦都唔會再打你噶啦。咁嗰個小姐就覺得好奇怪啦，即係佢老公都打咗佢，已經變咗就係啲恒常嘅事啊，點會突然之間打埋今晚又唔打咧？咁啊，不過佢都算啦。咁啊，始終個和尚就救翻佢一命，佢自己都即係生死邊緣掙扎過之後咧，個心亦都好驚。咁啊，亦都唔夠膽再話即係做啲輕生嘅嘢啦。咁於是乎佢就即係冇晒辦法啦。咁啊，結果都要死死地氣就翻屋企啦。咁啊，的而且確喎，咁佢丈夫到夜晚嘅時候咧，亦都係飲到咧醉醺醺咁翻嚟。咁一見到嗰個小姐咧，就硬係覺得佢咧，即係左睇又唔順眼，右睇又唔順眼咁樣。咁啊，真係咧就對佢咧就拳打腳踢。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咧，打到咁上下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嗰個先生咧就好似咧突然之間觸咗電咁啊！打下咧，突然之間佢就停咗手，就冇再打。之後咧個人咧就好似咧就即係從迷迷糊糊嘅狀態裏邊咧醒翻咁樣。之後咧，佢就一見到自己打到個老婆咁傷咧，佢亦都即係突然之間就即係有個好愧疚嘅心態就浮現咗出嚟啊！咁於是乎嗱嗱聲咧就扶翻起個太太，之後咧就仲更加同佢就即係捽下藥酒啊、敷下藥啊咁樣療傷啦。咁而收尾之後咧，佢亦都同個太太咧道歉啦，話之前係自己唔啱，唔應該再即係同佢動粗啊咁樣嘅。咁個小姐就覺得啊，都總算俾個和尚講中咗喎，真係佢先生翻嚟咧，再打完佢之後咧，就唔會再打佢。咁而自此之後咧，就真係一如嗰個和尚咁樣講喎，嗰個先生咧就再冇打嗰個小姐啦，而且咧就對佢咧就非常之好，變翻就好似初初咧結婚嘅時候咁樣。咁啊，個小姐係奇怪啦，咁唔通嗰個和尚即係有啲咩法力幫咗佢，所以佢先生先會即係變翻原本咁樣？咁結果咧有一日咧，佢就決定咧就再去嗰間古寺，睇下見唔見到嗰個和尚啦。咁啊，佢去到嗰間古寺嗰度咧，咁啊好彩喎，嗰個即係真人咧，即係個和尚咧都仲喺度。咁而個和尚咧亦都一見到佢嚟咧，就同佢笑咗一笑啦。咁啊，佢亦都認得佢，咁亦都同佢講佢話：小姐，你先生係咪已經再冇打你啦？之後嗰個小姐就同佢講啦。佢話係啊，我先生真係再冇打我。佢話大師啊，其實你係咪用咗啲咩佛法，令到我先生咧即係冇再打我啊咁樣？咁之後咧，嗰個大師就講啦，佢話唔係，其實我就即係冇做過任何嘢嘅。不過咧，我就睇到你哋咧前世之間嘅呢啲姻緣。咁個小姐好奇怪啦，咁就問嗰個和尚啦，佢話咁啊，咁究竟係點嘅樣㗎？可唔可以講俾我聽啊？咁之後咧，嗰個和尚咧就笑笑口咁講啦。佢話好，我就講俾你聽啦。咁佢就話咧，原來咧喺前一世嘅時候咧，嗰個千金小姐咧，仍然咧都係一個千金小姐嚟嘅。咁啊，而且咧個人咧亦都咧就較為調皮活潑啦。咁佢咧就生性咧就中意騎馬，即係呢個活動啊。咁佢自己咧就有一匹愛駒嘅。咁咧基本上咧日日都會騎佢嘅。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咁你有時騎馬嘅時候咧，咁你會用個鞭咧鞭隻馬噶嘛，即係可能令佢跑得快啲啊咁樣啦。咁個和尚咧就講啦，佢話咧嗰匹馬咧就其實咧就係你而家呢個先生嘅前世嚟嘅。咁而當時咧你咧就總共咧就差唔多咧打咗嗰匹馬咧大概咧就500下，所以咧你同你先生咧就即係結下咗呢個咁嘅因果啊。咁啊到今世啦，咁個小姐啊再投胎做翻小姐啦。咁而家隻馬咧就變咗係佢個先生，即係個施戰嘅老師啦。咁因為你之前嗰一世咧就打咗你先生500下啊嘛，咁你今世咧你先生咧就要打翻你500下咧，就即係當報咗嗰個仇啊，即係還翻嗰個因果。咁樣咧，只不過咧即係貧僧當日咧就見到小姐你嗰個因果就係你今一世咧，其實已經差唔多咧就還翻晒俾你先生噶啦。即係當你先生咧再打完你即係嗰10幾廿下之後咧，就還清咗嗰500下嘅恩仇啊。咁所以咧佢就會醒覺咧，就以後咧都唔會再打你噶啦。咁呢個時候咧，嗰個小姐咧先至知道，原來因為係咁嘅原因咧，佢先生咧先至會咧即係無端端咧成日打佢嘅。咁啊，不過都算好啦。咁啊，而家都總算雨過天青啦，即係嗰段仇怨就叫做了咗啦，即係都叫做還咗嗰個因果。咁佢同佢先生咧後尾咧亦都咧好恩愛咁樣咧，就繼續生活落去。咁啊，而呢個故事咧亦都帶到俾我哋一個信息啦，就係即係因果嘅嘢，天理循環咧，就其實我哋就好難走得甩嘅。咁如果我哋以前即係曾經犯過啲咩嘅因，而家要受過咩嘅果咧？其實就好難改變嘅啦。咁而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咧，就係咧，我哋喺而家當時當刻啦，開始咧就唔好再去結啲唔好嘅因。
咁啊免得咧將來咧就會受到一啲咧唔好嘅果。咁所以咧亦都喺度就希望大家啦，咁其實都包括埋我啦，大家都要咧即係慈悲啲同埋寬宏咁去做人啦，就唔好立亂咧就對人咧做一啲唔好嘅事，就結下咗一啲壞嘅因果。咁啊希望大家咧即係都可以咧廣結善緣啦。咁啊喺自己有能力範圍之內嘅時候咧，就盡量去幫下人。咁啊希望將來咧就可以過一啲咧幸福快樂嘅日子啦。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再一次咧不厭其煩咁呼籲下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咧就本身有一啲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啦，想同大家聽眾分享嘅話咧，就可以咧就投稿嚟俾我嘅。咁投稿嘅電郵咧就喺下邊呢個描述欄裏邊有噶啦。咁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